第三個要講嘅肩胛骨活動就係內旋太多。咁一樣啦，其實我哋當分析一個肩胛骨動作嘅時候，當我哋圓肩駝背嘅時候，其實就等於我哋嘅肩胛骨內旋咗啦。呢個就係叫做肩胛骨內旋。而內旋太多嘅時候，亦都會令到我哋膊頭空間收窄，令到佢唔夠空間舉，亦都令到關節之間嘅協調唔順暢。咁因此咧，我哋就會去睇下我哋嘅中下斜方肌啦，甚至乎係胸喺前面嘅胸小肌，會唔會係令到我哋個肩胛骨內旋得太多嘅原因？第四個肩胛骨活動嘅問題咧，就唔係講緊肩胛骨本身啦，佢反而係講緊我哋一嚿同肩胛骨關聯性好高嘅骨頭，叫鎖骨。咁當鎖骨上提過多嘅時候，同樣會令到我哋嘅膊頭活動嘅協調受限嘅。咁而呢一個情況咧，我哋就會去檢查上斜方肌，事關上斜方肌嘅其中一個附着點咧，都會喺我哋嘅鎖骨上面。咁所以當我哋見到啲情況就係舉手會縮好多膊，咁上斜方肌誘發得好多嘅情況咧，其實都會係同緊我哋個鎖骨甚至乎肩胛嘅活動有關。咁喺分析到以上嘅一啲肩胛骨問題之後，我哋其實就可以透過影響我哋剛才講過嘅唔同嘅肌肉、唔同嘅組織去做誘發啦、做放鬆啦，甚至乎做強化，去令到我哋膊頭嘅動作改善，亦都係一個改善膊頭痛嘅一大關鍵。咁所以我哋以後就可以除咗去睇下佢有咩組織受傷去改變嗰個組織之外咧，仲可以去睇下肩胛骨嘅活動點樣影響膊頭嘅動態，去令到膊頭痛可以減輕，甚至乎可以完全根治膊頭痛嘅喎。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哋身邊有膊頭痛嘅朋友睇啦。下次見。